剛剛咧就幫咗一位曾經咧墮過3次胎嘅男性朋友處理嬰靈纏繞上嘅問題。佢亦都喺香港咧請咗3個古曼童翻去美國供養，希望咧可以保佑到自己嘅生意順風順水。可惜咧一直咧都睇唔到結果。其實咧佢都好痛恨自己當年咧一時衝動搞出人命。喺呢20幾年咧，佢都不斷去念經啦，去廟宇做義工啦，希望咧可以減輕呢個罪孽，積翻啲功德。但係咧佢最近咧失業啦。情緒咧變得更加困擾，成日都感覺到啲小朋友咧翻嚟咧揾佢。佢好疑惑咁問我已經將小朋友嘅牌位放喺佛堂度敬奉，每日有高僧同佢念經，自己亦都每日都念經，仲有佛祖嘅加持，點解佢仲會覺得啲小朋友翻嚟會騷擾自己？我同佢解釋翻，其實嬰靈咧同人一樣，佢會慢慢長大，佢有自己嘅想法，亦都有自己嘅意願。當時咧因為我身在香港，佢咧就喺美國。嗱，你翻去屋企喺屋企度講咧，就講香港咧有位黃慧琪師傅，佢會喺12月21日咧會幫你處理呢個問題嘅。請幾位小朋友咧暫時安心。佢講完冇幾耐之後咧，佢嘅情緒咧真係穩定翻落嚟。之後我哋一步一步咁安排。嗱，上星期日咧，終於幫呢3位小朋友正式做咗儀式，引導佢哋跟咧唔同嘅神明咧去修行嘅。我就同我男性嘅朋友咧用視頻溝通，佢自己咧親口承諾咗，每年嘅12月咧都會翻嚟咧會拜祭佢哋嘅。咁呢班小朋友咧亦都係接受咗嘅。嗱，點知咧過咗2晚，我朋友咧就發咗個好深刻嘅夢。喺夢入邊咧，佢咧就好嬲，咁佢追住個嬰靈嚟打，佢一路打嘅時間咧就一路鬧，明明我安排你再去佛祖嗰度，點解你唔去？咁個小嬰靈咧梗係驚啦，就一路跑一路喊，咁最尾咧就跳咗個張床度，咁咧佢就睇到佢度喊，喊到咧隻眼淚咧喺度流啦，隻眼咧又大又腫啦，咁嗰一刻咧佢就覺得佢好可憐，跟住咧個人咧佢就醒咗啦，醒咗之後嘅心裏面咧好自責，原來自己一直將自己嘅意願啦加咗落佢身上，以為跟佛祖咧係一個最好嘅選擇，但呢班小朋友佢根本係唔中意。呢個夢咧令佢徹底咁明白，真正嘅道化唔係我覺得乜嘢係最好就係最好噶啦。其實嬰靈咧係同人一樣，佢需要你去聽佢，俾尊重佢，而唔係咧俾安排。放下自我先至係真正嘅慈悲。如果你身邊都有朋友曾經流產或者墮胎，記得將條短片分享出去，提醒佢哋記得為小朋友做一個妥善嘅安排。老師會協助大家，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